開先從啲牛腩食起吧，都唔少嘅喎。同埋佢係呢一種，佢煮起身佢唔係滷水嗰種嘅。呢個咖啡叫飲越有味喎，係嘛？佢應該係一啲奶底，然之後嗰啲咖啡咧打咗咧，好似我呢個咁啊，只需要8蚊嘅啫。咁所以點解咁多人咧就有道理嘅。不過咧而家啲椰汁都已經俾少咗啦。芒果椰汁西米露喎，呢啲係可以開車嚟食飯都值得啊，又或者打包一份拎走咁啦。哦，公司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中午啱過11點半，我所在位置係佛山禪城嘅。我去食個中午飯，都好有生活氣息喎嚇。我食嘢地方應該喺前邊嘅，係食東南亞美食啊，同埋呢度都仲有龍江豬腳飯喎。又或者隔離個姐煲，中午飯時間都有啲客㗎嚇。等下我去嗰度，如果冇咧嚟呢度食都好。哇！對面又有腸粉，不過而家唔係中午時間，唔食腸粉啦。應該喺前邊嘅我要食嗰間，仲有個市場添喎，紅葉市場度應該都算佛山老城區啦吧。佛山啲年輕人咧，中午都幾識飲識食嘅，好似呢啲小店咧。其實係有好多好多嘅，對面又有呢個老友粉，呢邊咧又係老友粉，話佢哋好中意食老友粉喎。同埋仲有茶餐廳添喎，連茶餐廳睇上去都幾好。薑葱雞扒飯美食咧，其實仲有好多未發掘㗎。今日咧就一齊嚟發掘一下喺呢度過去嘅。哇！停咗好多車啊，應該係嗰度啦。但係反而睇上去呢間咧唔似好多人喎，都唔好理佢啦。新加坡濃湯辣沙呢度啊，食辣沙好啊，仲可以坐戶外添。餐廳個樣就係咁啊，附近好多餐廳啊，前邊又有一間，而且咧都仲幾多人添喎。哦，對面呢度又係虎咬絲馬來餐室。今日咧揾呢間咧係喺小紅書上邊揾嘅，究竟又得唔得咧？試下先啦。有辣沙有飯，都唔係好驚人嘅。我係想食飯㗎嚇，但係飯同辣沙好似唔一樣嘅。黑金炸魚飯、白咖喱牛腩飯啊，呢個已經擺咗入購物車先啦。白咖喱炸豬扒飯，啲相影得就一般，好老實講。通心菜炸雞翼，炸雞翼要啦，炸雞翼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呢個奶油豬都係唔錯㗎，同埋啲鹹檸七。除咗鹹檸七，仲有龍眼冰啦、白咖啡。我又改咗啦，即刻改，我要飲白咖啡。呢個。至於主食方面，咖喱牛腩飯啦，得唔得咧？但我又想食辣沙喎，好矛盾。牛腩辣沙，睇上啲牛腩好似多方考慮啦，我決定啦，炸雞翼啦、白咖啡就已經一早揀咗啦。白咖喱牛腩飯，因為白咖喱咧唔係經常見得到嘅，一於今日試下。如果同老婆嚟咧，對面嗰個牛雜店似乎都唔錯，又或者前邊嗰個我唔知佢係食咩㗎。具體位置先啦，其實呢度咧係好近同濟路㗎，即係我哋成日去行通濟嗰度附近。附近咧亦都有好多好似我哋面前呢啲咁小店啊，送上嚟咧牛腩飯啊、白咖喱下邊呢就白咖喱啦，咩啲洋葱呢一堆應該係牛腩啊，咁有啲呢個應該係金不換啩我估，咁同埋少量嘅辣椒碎啊，呢個飯嘅飯就唔係白飯嚟嘅。
好有東南亞特色。喺呢度咧最近嘅地鐵站咧好簡單，同濟路站咁啊，當然要行路啊，16分鐘就到得到㗎啦。一桂華園站要步行啊，19分鐘就到得到㗎啦。似我面前呢種社區小店，呢度非常之多。最中意就係呢種餐廳，因為咧通常呢啲咧遊客並不太多啦，經過當地人嘅反覆嘗試去提升佢哋咧，保留得到落嚟咧，都係唔會太差㗎啦。我先從啲牛腩食起吧，都唔少㗎喎，同埋佢係呢一種，佢煮起身佢唔係滷水嗰種嘅，有少少似牛白腩，哇！醬汁都不少啊嚇，同埋牛腩份量都不少啊。你話啊30幾蚊貴唔貴？其實又真係唔係太離譜。咁仲有啲飯，啲飯應該會唔會用啲班蘭葉汁去處理咧？我唔知啊嚇，試咗就知㗎啦。試件牛腩先，呢件幾好喎。嚟到而家咧，差唔多12點啦，附近嗰啲打工仔咧都要出嚟食飯㗎啦。哇！好腍啊，好腍。其實我原先想隔日食燒鵝，不過上一集都係食燒鵝喎，冇嚟，冇揀燒鵝，揀咗呢個都唔錯，好腍嘅牛腩。好東南亞。我之前咧同老婆去多倫多啊，喺個超市度咧買過啲辣椒粉，而家仲食緊嘅，有少少似呢個上邊呢啲好東南亞風情。但係咧係咪班蘭葉咧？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係好食得出。但係嗰啲飯係有味嘅。我覺得唔係班蘭。觀眾話到俾我聽，其實呢啲係咩汁咧？幾舒服嘅喎，食起上唔辣嘅，就算有呢啲都唔錯唔錯，冇揀錯。其實啱先坐低嘅時候，唔該。啱先坐低嘅時候咧，都15、16度，好怕有嗰啲網紅店啊，小紅書你知好多廣告㗎嘛。咁但係咧坐低咗之後咧，見到好多附近寫字樓嗰啲人過嚟食嘅，咁應該 OK 啦，已經打消咗呢個疑慮。咁然之後食落口之後咧，又幾好喎。試下個茶先，佢係下邊都係奶嚟嘅，應該係。好彩今日未飲咖啡嘅，上邊係一層咁樣應該咖啡吧。又唔算太濃喎，我只要攪勻啲。唔該。喺呢個時候炸雞翼都嚟埋，有人話咧，即係社交媒體上邊啊，就話嗰個奶油豬好嘅，咁啊，我又唔想咁甜，因為等陣仲想去食甜品咧，所以就算嘅。炸雞翼都幾企理啊，暫時炸得，表面有啲脆漿嘅，仲好脆添，亦都有呢種辣椒碎咧，應該係。佢啲花生係黑椒碎，唔係好似我上次買嗰啲咁。不過佢就唔會太辣嘅，同埋冇油嘅程度咧，就同屋企嗰個差唔多。講得啱，如果有馬來西亞嘅觀眾有睇嗰集，都應該知我講緊乜嘢㗎啦。咁然之後，花生嚟嘅係有少少辣可以，但係最緊要咧冇咁多油，可以啊。果然都不錯。啲餐廳咧，如果翻到廣州咧，一定可以喺嗰幾大商場嗰度咧，可以買好貴嘅啲餐。咁但係咧，嚟到佛山呢邊咧，一來佢物價肯定係鋪租肯定平過廣州嗰啲路邊社區小店啊。同樣道理嘅時候咧，又抵食好多個牛腩。咁又品質方面又唔會爭好遠，係。
而且咧又唔會好似廣州啊，甚至乎南海店咁樣咁網紅效應啊，幾好。呢個唔會太甜啊！呢啲部位咧，你再食過，應該係坑腩呢個部位靚啲啊，好過白腩啊。同埋唔會太韌啊。尤其呢一個咧，洋葱我真係用得好好嘅。呢少似咩咧？我哋去到吉隆坡啊，定係沙巴，我唔係好記得咧。嗰啲燒嗰啲肉串咧，咁佢咪會把啲洋葱嗰度切得冇咁薄嘅，佢會更接近正方形嘅。咁但係異曲同工之妙就係你食咗佢之後咧，就更為清爽，唔會咁油膩咯嚇。呢個用得好嘅，其實洋葱都有嘅啦，食得落咪好咯。呢個咖啡叫越飲越有味喎，係嘛？佢應該係一啲奶底，然之後嗰啲咖啡咧打咗咧倒喺個面頭，幾過癮啊！真係幾好，咁啲冰又唔算話太多，細細杯。呢個咧翻到廣州老城區都買到唔少錢嘅。其實廣州人咧就係咁嘅樣，話廣州多好嘢食啊，多唔係唔多，但係咧有時都要過嚟佛山啊、南海啊呢啲咧放鬆下嘅。試埋呢個，又有提供個手套，佢肯定係掟落啲機嗰度炸㗎啦。睇上去色水咧就不甚理想㗎嚇，即係啱咁。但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係怕佢裏邊汁水唔夠喎。咁但係夠唔夠咧？唔知，食咗就知啦。乾咗好耐啊，佢會掉水㗎嘛，擺住喺度嗰啲咧，唔知係咪㗎嚇？同埋佢哋出品唔算好多種類嘅，希望好食。好嫩，乜都唔柴同埋唔鹹嘅，鹹味又肯定有啊，但係唔算好勁。幾過癮，甜味咁嘅感覺嘅喎。不過咧，好老實講啊，唔夠鮮牛嗰個沙啊！哇，鮮牛嗰個真係好沙。但係咧，你啲味唔係我最中意嗰款。但係咧，你話好乾好柴咧，絕對唔會啦。大家睇見嚇，我就係攞隻筷子咁樣夾住都撕得開嘅。佢呢邊係有味嘅，佢醃過啊，外邊啲係普通嘅脆漿嚟嘅。但係就唔算話勁油膩嗰種感覺嘅，都食得過，同埋唔貴嘅個味啊！個外邊啲薄脆咧係天婦羅嗰啲炸天婦羅嗰啲薄脆嚟嘅，巴巴哇好鬼多人啊，要排隊嘅。咁攞號啦要係咪？都幾好食嘅，唔係太貴，同埋幾有特色咯，可以再試嘅。不過佢選擇嘅食物就會比較少，附近行下又睇下有咩好選擇啦。呢個又勁喎，其實呢個咧仲火爆過先頭我食嗰間啊，呢個叫天記食鋪喺呢度啦，呢個叫食鋪先啱啊，係嘛？我嚟到咧已經見到，呢個又係東南亞風味嘅噃，似乎呢個仲好喎啲裝修嚇。係咯嚇，下次又試埋呢個先得。幾好，個牛腩睇落去都唔錯啊！呢個係平啲啦，梗係呢個好。附近咧其實原來係一個醫院嚟嘅，咁都係啲老城區嘅感覺。有好多車啊，中午啊揸過嚟呢邊食嘢啊咁咯。覺得我哋呢邊咧，嗰度係中醫院嚟嘅，咁我唔行嗰邊啊。呢邊都係中醫院嚟啊！原來佢喺醫院旁邊嘅，我哋喺前面嗰度行下。呢邊咧停車都唔平㗎。好似對面啲咁咧，佢係咁嘅，第一個鐘頭咧就收10蚊，之後3蚊一個鐘咁。你停得耐咧抵，就唔似啊廣州就調翻轉嘅，就第一個鐘頭就平嘅，路邊嗰啲市政停車位啊，越停就越貴嘅。呢度係執咗粒啦，呢個係乾蒸菜。嗱，開得咁多餐廳喺度，講明咩咧？講明啊，肯定係好多好嘢食啊，同埋好多人嚟食嘢㗎啦。容記牛雜啊，前邊仲有一個風味食堂，
煲仔飯，先頭嗰度食唔到啊，呢度都有啊，嗱前邊又有啦，哇幾好喎呢一度，呢個仲有驗核酸添，驗核酸唔過去睇啦。面叫做榮山中學，應該冇讀錯字吧？喺學校附近都係好多好嘢食。對面又有粉檔，即係真係食粉嗰啲啊嚇。店優嘅東南亞料理，裝修都唔錯喎。呢個又幾好啊嚇，呢個食煲仔飯啊，又係炸雞翼咁喎。走寶喎嚇，原來同濟社區呢邊係咁多美食嘅。我哋過對面睇埋佢，少少咩感覺咧？就去到天河啊，翻去廣州咧，天河附近嗰啲美食城嗰啲感覺咯，即係都係鋪頭下邊餐廳嚟嘅。呢隻狗狗走到嚟呢度啦，先留喺餐廳對面啊，佢就住喺牛骨湯、撈粉同埋魚皮果，個麻辣湯隔離仲有臭豆腐添，係阿珍口味臭豆腐，哇！好多人感冒啊！檸檬茶無係，我老婆先啱好翻。邊又有拉麵，佢雖然唔係日式嗰啲，廣州咧就通常都係啲可能真係日式嘅，或者個老闆以前喺日本揾過食，做過學徒咁樣發開，喂係真係做得幾好嘅，我唔係講呢個唔好啊，但睇上去咧就唔知正唔正宗啊，因為佢招牌係咁樣寫嘅，一心叫做，仲燉湯添，永利飯店喎。早茶點心喎，哇咁多咁隱世嘅餐廳嘅，糖沙翁同埋臘腸，可惜食飽咗。對面個拉麵館都好多人喎，又係要等位㗎啦，裏邊都坐到滿㗎。佢仲要冇擺嗰啲餐牌喺門口招攬客人㗎，同埋隔離仲有個咖啡店咯。佛山呢度啲後生真係唔似廣州，因為點解咧？通常我講佢哋都係本地人嘅，其實就唔係好優米嘅啫。我唔怕講埋咧，我都識不少佛山本地人，咁佢哋係唔會願意去外邊做工，都唔好講話去外省嘅，除非你做到好勁咯，即係咩世界500強啊，咁梗係去啊，幾遠都去添。如果唔係咧，即係大家都係得過且過就算㗎啦嚇，仲得過且過我哋啲廣州人啊！最緊要咩啊？最緊要咧中午咪去食下飯啊，同啲同事吹下水啊，打發下時間啊咁嘅啫，唔係最呢啲咯。佢哋啲生活就係咁㗎啦，係12點都未夠佢出嚟食飯啊嚇，好少有啊！冇講話香港啦，廣州其實都好少嘅。咁你又等到幾時啊？仲有剪頭髮同埋牛奶麵包，咁基本上都係咁啊，都係嗰啲住宅底下邊嘅餐廳啊、商鋪啊咁咯。咧我去一個地方，嗰度咧叫王府井，哇個名好北方咁喎，又唔係喎，嗰個商場好似好勁咁嘅喎。咁啊趁住今日嚟到去睇下，行下商場，然之後咧我再食甜品啊。行越多，我以為就係先頭嗰堆，呢度又一間，呢個係食西餐喎。中午就食西餐，佢係 brunch 啊。咁啊，下次可以同老婆嚟試下 brunch 啊嘛，即係一路食到中午朝頭早都有得食㗎啦。唔好意思，佢11點 brunch， 11點 brunch 啊，都好嘅。頭咧我話想食燒鵝瀨，呢間啊話都幾大碗嘅喎，好彩先頭嗰度都唔差。出發咁我哋喺呢度揸車過去咧，大概係8分鐘左右啦，咁啊到得到嘅。呢個社區嗰啲美食啊，真係下次可以再嚟啊！中午時段咧係要早啲咯，如果唔係嘅話都要等位嘅，同埋停車不是太容易咯。你睇下，咁啊勝在咧，佢就路邊有不少停車位，但係我先頭咁樣停一停咧，都收我10幾蚊啦，13蚊，都話平唔平啊，話貴唔貴。同埋呢啲路咧揸車啊萬二分小心啊，阿姨係可以咁行㗎，因為我先頭都係咁行嘅啫，好多停車位喺路邊。
我哋喺前邊轉過，而家佛山咧多咗好多商場啊！嶺南天地嚟咗之後咧，係啊，佢哋中意咗行商場同埋，哇呢邊喺我鏡頭嘅右邊都仲有好多餐廳喎，嚇！其實咧成日喺度講啊，哎呀佛山生活對比廣州如何如何，其實真係不落下風得好多嘅都。揸電雞出行又得，揸車亦都唔會太麻煩。樹木又夠多，你有幾多？同埋啦，仲有好多廣州人就過嚟，好似我咁，其實今日係完全就係忽發奇想，叫做戚起條筋。去佛山食嘢啦，同咧去天河咧區別唔大嘅啫，即係我講揸車啊，分分鐘喺呢度咧。揸車仲舒服過揸去天河。我哋喺呢度轉左，面前呢度咧就係近翻童裝批發市場啊，各種嗰度嘅，即係以前我同阿夫人經常過嚟嘅地方。咁左邊咧就係同濟路站。遠處仲見到嗰個大商場啊！嗰個波嗰度，但係佛山呢邊咧啲交通燈咧就好長嘅啲時間係，佢下起碼60秒以上，咁有啲2分鐘嘅。同埋因為有電雞咧，所以揸車都要小心。但係相比廣州啲電雞就乖好多㗎啦，呢度啲電雞就唔似廣州嗰啲咁樣中意點嘅，因為佢好似裏邊咁，佢係多一條路俾人停車同埋電雞行㗎，所以佢喺裏邊逆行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影響人哋。以前佛山啲交通咧就好惡劣嘅，不過講緊係90年代嗰陣惡劣到真係全國聞名㗎。咁但係咧而家咧就好多，因為嗰陣一來係貨車多啦，嗰陣係冇電雞嘅，後來咧就經過道路規劃啊、改造啊，咁真係舒服咗好多。而家不過呢度咧就老城區嚟嘅啫，就唔係話去到桂城啊，又或者係順德啊嗰啲。順德其實都係佛山管理。幾多廣州車啊？左邊呢邊咁，同埋咧佛山呢邊係唔限行嘅，唔會話你外地車牌就唔俾去邊度。據我所知，整個廣東省啊，深圳啦同埋廣州咯，係啊，但係有啲咁樣走嚟嘅。通常佛山咧同廣州就唔同嘅，佢當時咧整治交通嘅時候咧，就起咗好多，好似我哋啱先經過嗰啲隧道啊。咁就得以改善咯。廣州咧就會用翻多啲高架橋啊。飯又話行下商場喎，一嚟到全部賣車嘅喎嚇，呢度仲賣錶嘅添。呢邊因為賣車，哇好多喎。南海嗰邊咧就其實都係算佛山嘅，就好多賣車嘅，諗唔到佛山都不少。呢啲唔係二手車，係錶嘅添。啲型嗰隻錶嘅，咁好唔好行就唔知啦。不過而家呢個時間段咧，咁嘅人區度就全部買衫嘅，我哋呢度仲有得充電添。咁因為之前買嗰啲充電卡未用晒，再唔用咧過時就玩完㗎啦。咁所以都係充一充啦嚇。咁上到嚟呢度開始有啲餐廳，不過呢個好似執咗笠咁嘅，呢個日料嚟嘅。哇，都好大喎！原先我講，依家就冇晒啦。咁隔離仲有一間嘅，好似呢個係食石燒牛扒，唔係日料。啲餐廳應該就係呢一層嘅。薩莉亞，但係薩莉亞就唔係同一個檔次㗎啦嚇。仲有味千拉麵亦是如此嘅。而家味千拉麵做翻起，呢個係食牛扒嘅。我發覺咧，佛山人咧，比我哋廣州人更喜歡食牛扒嘅。又一間牛扒，
戰斧牛扒，仲有下午茶添。哇！雙人餐143，話貴又唔算太貴啦。咁裏邊有冇人咧？其實都有喎，有啊，都有嘅噃，又唔係冇嘅噃。場就肯定係唔夠先頭嗰啲咁火爆㗎啦，嗰啲餐廳都係喜歡翻先頭嗰啲咧。仲有探魚、地氈拉麵，冇乜人喎。不過隔離呢個咧係好似喺永芳都有間分店㗎，呢個同仁四季椰子雞煲啊，冇乜人啊個商場，真係。不過老實講咧，如果俾我揀嘅話，我都寧願去翻先頭嗰度食嗰啲街頭美食好過啦。同埋呢度都仲有壽司郎，我估呢個壽司郎應該唔使排隊嘅。我既然係未沖完涼，又上去睇下啦。都仲有餐廳喺上邊，四川公館啊，呢層就賣體育用品喎，又有啲好有趣啊！有牛肉火鍋啦，都唔使排隊喎。呢度冷清啲喎，老實講，反而剪頭髮就多人啊。咁啊，可能有個原因就係咁嘅，因為咧啱剛過去咧就5一節假期，通常呢樣嘢咧叫一時啊淡三虛。我相信當時一定係要比依家旺㗎嚇。咁5一節假期都食飽飽啦。其實咧放假就即係最後嗰幾日最想係食咩？你估下喺內地咧嗰啲後生咧最想咧就係去食翻啲外賣嘅，而唔係食呢啲。呢啲同屋企人食到飽晒嘅，成架檸檬茶都冇人飲㗎。呢個日料，呢個唔係日料嘅川菜嘅，係咪湘菜嘅？係韓料嚟㗎，冇人喺裏邊係食呢啲㗎。電影院啊！寒戰啊！唔知大家睇咗未咧？又嚟到遼源路啦！呢度係食咩咧？呢度又係老城區好多嘢食嘅。因為呢邊嘅商場唔多㗎嚇。牛肉果條啦，斜對面。呢度咧就係同學仔返學嘅地方，中學嚟㗎。佛山市第25中學，而家返緊學㗎。哇！體育堂喎，跑步啊！不過學校唔係好大，因為兩個餐廳係非常之好。我哋都食過嘅，咁啊今日咧我就食糖水啫，咁啊前少少就到㗎啦，好出名嗰間嘢叫輝記，係嘅輝記。啊呢度呢啲路咧停車就超級難啦，電雞又多，就唔似先頭去商場嗰邊開得咁快，呢度唔快得㗎。又有排骨飯喎，度亦都係喎，仲有阿姨喺度車衫添，又或者牛肉，小食店嚟嘅。順德秘製炸串，哇！呢個係唔係呢個？呢個要行入3米先係。咁至於輝記咧，好簡單，就係呢度嘅。長年都係好多人喺度食嘢㗎，喺呢度排隊嘅。揾位都唔容易啊，同埋咧佢哋係好抵食㗎。咁啊，堂食左邊啊，右邊外賣。呢度咧好火爆，長年都係咁火爆㗎。咁自己點就自己食，好似我呢個咁啊，只需要8蚊嘅啫。咁啊，所以點解咁多人咧就有道理嘅。不過咧，而家啲椰汁都已經俾少咗啦。芒果椰汁西米露喎，呢啲係可以再打包一份翻去俾個老婆食。不過而家咁早，佢都係唔好食咁多呢啲嘅，啱好飯嚇。呢個薑都唔錯喎，山咧既有老城區嘅魅力啊，亦都有呢啲老城區嘅魅力。先頭嗰啲新派嘅又有，非常清甜，佢唔會有嗰啲好化學嘅味道啊，非常新鮮嘅芒果味，哇！打包好似仲要再加多5毫定1蚊咁嘅，因為要考慮下買唔買一份翻去俾個夫人試下先啊！仲有啊，佢啲叫啲椰子冰啊、咩紅豆冰啊、綠豆冰嗰啲都係非常之好嘅。會有遊客，亦都有街坊過嚟食嘅，就喺老城區度。大家記住呢個叫遼源路，喺隔離咧，亦都會有一個粵菜餐廳，都係唔錯㗎嚇。咁同埋咧，大家如果眼利咧，先係會見到嗰度寫住請勿拍攝，唔係喺餐廳請勿拍攝啊，而係咧，因為佢係個現場執嗰啲食物㗎，咁所以咧
不能拍攝嗰度，就因為唔係怕整污糟啲嘢啊，係唔想俾人知道個秘方，而係唔想你咁慢掛住拍啫，阻住後邊啲食客買嘢啫。嗱，嚟到佛山咧，我認為呢個係必食嘅，但係咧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呢度附近停車係好惡搞嘅，好惡搞嘅。我兜咗一圈，我先揾到一個停車位。咁啊，疫情嗰陣同老婆嚟過嘅嗰陣就冇咁瘋狂。咁啊，將架車停咗裏邊人哋屋裏邊咧喺入邊嘅，好搞笑嘅。我老婆咧最中意呢度嘅嗰個豬腳薑啊，又係哇，好食到不得了。佢講話我唔係好中意嘅，咁樣出入嘅啦。咁你可以坐喺戶外嗰個部位嗰個地方食嘅。我快食先啦！食完之後附近行下，因為個車就停咗喺隔離嘅咋，可能買份翻去俾佢試下啦嚇。我食完呢一份甜品真係好正。大家嚟到佛山，我覺得搭車嚟食飯都值得啦，又或者打包一份拎走咁啦。幾大啊？哦，公司一個未夠鐘開工啊！呢個叫做就正喺隔離嘅，叫君臨餐廳，都係幾好嘅，都多咗好多餐廳喎，對面又有呢邊排骨飯。我喺附近行下，睇下仲有冇咩值得推薦俾大家嘅。呢度就係老城區啦。有啲阿姨喺度買嘢咁嘅，仲有蒸餃啊、雲吞，而家多咗好多榴蓮啊！即係講話咧，遲啲就會平㗎啦。係啊，咁啊，老婆咧已經係睇啱咗幾次㗎啦，想買㗎啦。過幾日可能會買一部嘅。螺螄粉對面又有新紀元啊嚇。再往前行咧就係嗰啲住宅樓嘅，呢邊就賣衫嘅，咁啊裏邊咧就係住宅區咯。係啊，佛山就係咁有魅力㗎啦嚇。啲路雖然係有啲地方仲係窄啲，咁啊停車亦都唔係咁方便。咁啊有少少似咩咧？似廣州嘅，我哋咧廣州其實都係咁上下嘅啫。咁但係咧佛山咧舊城區呢邊就冇辦法啦，啲路肯定係咁窄㗎啦。咁但係喺新城嗰邊咧都算係翻新得幾好啦。哇！裏邊仲有啲咁嘅舊屋添，好舊嗰啲屋，瓦配頂嘅假屋啊，瓦頂屋，同埋仲有好多衫賣嘅。對面呢個叫珠江電纜廠啊，不得了！哦，裏邊仲有停車場嘅，都唔平啊！呢邊停車。另外對面仲有一個泰式餐廳，哇！好鬼多餐廳話有嘅，釣蝦都有添。仲有咩手工糕點？周圍睇下啦。個係食咩咧？叫雲香，但係唔係廣州嗰個雲香嘅，應該係。哇！嗰個榮昌兩個字係一個咩嚟嘅咧？睇下先。因為我之前同老婆嚟過一次，不過嗰陣都係好似嚟輝記食甜品之後行過呢度嘅。個竹坡古道，我聞過嘅絲綢業行下又有啲咁嘅嘢睇嘅喎。呢個住宅樓嚟嘅啫，但係入邊嗰間屋係搞咩嘅咧？雞仔餅㗎嘛，不過關咗門。禪城係啊，呢度係叫禪城嘅，裏邊好似仲有影相添喎，去睇下啦。中心酒館賣酒嘅，嚟佛山咧就仲見到呢啲屋㗎，前邊嗰棟黃色嘅樓幾舊，廣州都冇晒嘅，仲有隻貓咪添。呢度係飲咩嘅咧？飲嘢㗎，檸檬茶啊！檸檬茶嚟嘅，仲有隻貓咪。佢呢度係歷史文化街區。我記得啦，上一次同老婆嚟到嘅時候咧，佢呢度仲係翻新緊㗎。當時就冇咁企理嘅，而家就唔同啦。但係咧都仲有啲髮型屋關咗門啊，啲唔係真係酒館嚟嘅，佢係啲裝飾嚟嘅啫應該。又或者呢個叫圍爐煮茶，我而家都唔興圍爐煮茶㗎啦。疫情嗰陣興，哇！但係呢間屋好特別喎。
係賣呢啲流心酥啊，跟住上班工資係咁嘅，冇寫工資唔好意思啊。翻工時間係咁樣嘅，呢邊都係影相喎，都係食甜品嘅，飲酒啊，99蚊10杯，多咗好多嘢行喎嚇。即係雖然唔係好啱嚟影下相都好啊，呢啲旅遊業咧係要咁嘅，係要打造一啲俾遊客嚟影下相嘅地方。左邊啲屋全部都係，哇好舊，佢唔似係新搞嘅喎，佢似係翻新出嚟。店維修添，咁啊就係先頭喺門口已經睇過啦。佢呢度咧以前係紡織業啊，紡織業嘅協會嚟㗎。咁啊當時就講清朝明朝嗰陣啊，佛山咧係好多陶瓷嗰啲廠㗎。咁因為咧水啊，即係水上運輸係比較發達嘅，所以好多咧廣州有啲行業咧都係喺度運到過嚟呢度，然之後再運去其他地方嘅啫。呢個係咖啡，首先啊，呢個咧嘅意思咧就係佢嘅狗仔要揾人領養。第二個咧，呢度咧就講附近有咩食嘅，咁啊最知名嘅就啱先我哋經過嘅飛機啦嚇，咁其實仲有好多啊，一個泰式餐廳咁，先頭我都喺佢門口經過，我大概就喺呢個位置度啦，依家呢個位置係。喺呢度行入去睇下，又有啲咩睇？與兔兔同行，咁我估嘅就係應該係一啲咖啡店啦。咁啊，然之後裏邊有得同隻兔仔玩嘅咯。貓咪咖啡店就多啦。呢度係同兔仔，確實同以前真係唔同晒。呢個係寵物店，好窄。如果廣州咧嗰啲街區咧搞翻咁就好啦。其實有少少好似半塘嗰邊㗎，咁但係咧你要嗰啲住戶咧都配合咧，其實又唔係咁容易嘅，真係要大家統一好意見先得咯。因為好多鋪頭有好多地方都仲係有人居住嘅，風水寶地。到呢邊就唔係嗰啲舊屋嚟㗎啦，呢啲就稍為新少少嘅。乜嗰個方向行翻出去應該就係廢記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咧翻到嚟佛山遊玩嘅話咧，好似我咁如果要食甜品、食糖水嘅，唔使去嗰啲好新派嗰啲嘅，過嚟廢記呢度食又平又靚，食飽飽之後咧，仲可以喺附近行下添。唯獨就係麻煩啲嘅咧，就係停車惡搞啲咯。有一次咧，應該第二次嚟，當時咧我仲遇到一班旅行團添。咁啊，至於喺香港定澳門，我唔知啊。睇得出佢唔係本地人，但係有熟練的廣東話嘅咯。你飽飽又帶佢哋入嚟行下咁咯。前邊仲有間鋪頭嘅喎，係搞咩嘅咧？去睇下先。不過裏邊都會有電雞啊。呢個係壽司店嚟嘅，不過而家未開工。我係食牛雜，我估應該係吧。裏邊係咁嘅，之前行入嚟都冇咁多鋪頭嘅，有咖啡店啊，同埋恩平腸粉5蚊一份，隔離就飲咖啡，呢邊就恩平腸粉。上邊啲屋咧都唔短日子喎，有防盜網嘅，呢度仲有牛雜添。睇落都好似幾好喎，咪有人買啊，又坐住食啊。今日實在食唔落啦，定仲有街頭牛扒添，平靚正，19蚊9，25蚊9，哇！涼拌魚皮，搞咩啊？呢個係賣小食嘅，應該係雞蛋仔、魚皮，應該係做下啲同學仔生意咁咯。又出翻嚟外邊呢度啦，就係廢記呢度。
又嚟到晚餐時間，呢個係薯仔加牛肉丸，都係西朗市場買嘅。今晚食麵，仲有呢個係喺邊度買嘅？我都唔記得咗。哦，嗰個金伯。西朗金伯係嘛？西朗好似係。我唔係好記得，係啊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喺西朗市場買嗰啲牛丸啊，就係叫呢個名啦。咁之前有觀眾問過，其實我唔好意思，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嘅。係啊，就係呢個名咧。有兩間嘅，呢個係其中一間。係啊，其中一間。喺門口嗰間都可以嘅。好近嘅啫兩間。咁啊，仲有呢個係又係喺西朗市場買嘅餃子，呢個第一我而家仲記得，25蚊兩盒，呢度係其中一盒。同埋今晚食呢個，呢個就唔係西朗市場買嘅。下邊呢個又係西朗市場買嘅。因為我哋平時喺市場買嗰啲嘢咧，就係咁樣食㗎啦。新鮮啊！係啊，市場啲嘢都係新鮮啲嘅。連個番茄都係西朗市場買嘅。我仲落埋啲南瓜添。咁啊，今晚係蔬菜為主，蔬菜肉類為輔。係啦。咪都有啲肉㗎啦。都有啲肉嘅。係，即係潮汕嗰啲啊，送埋呢個炸蒜頭咯，幾企理㗎。咁啊，你要問佢攞㗎喎，佢唔會唔俾嘅。我哋今晚開一包呢啲冬陰功麵。我今日中午係食。我係要佢嗰條。你都食呢啲啊？唔係冬陰功。總之唔好食啊！食飯啦，總之。唔係啊，食飯我中午係。呢個係樣樣麵，咁啊加埋一個呢個係。睇下有啲味。蛋麵係，其實咧重點係要呢一包醬料嘅啫。係啊。有啲味咁啦。呢度比較耐。係，呢度需要啲時間㗎。一路煮一路整咗啲浮沫佢咁啊，係㗎啦，冇乜特殊嘅啫都係。哦，首先切咗佢就擺個袋。乾咗先咯。乾身就冇咁容易爛。係啊，放喺急凍食嗰時啊，煮完麵之後啊，掉幾條落去咁樣咯，急凍咁掉落去得佢。哦。咁啊可以。因為好易爛嗰啲嘢，係因為唔係日日走去買㗎嘛。係啊，又唔係日日買，都係放去急凍，特別葱呢啲嘢，因為你自己種嘅最好。以前我自己種葱。咁至於呢邊就猛滾緊啦，嗰個牛丸啊要整好啲先得。我哋上一次咧喺金博買嗰啲牛丸啊唔掂啦，好唔掂。我要攞去退貨。係。咁啊，至於呢一個咧就。西朗市場買冇問題嘅，未試過有問題。其實買咁多次都係嗰度唔掂嘅啫。西朗市場就比較好食啲嘅。係，仲要好食喎。一分錢一分貨。掂不單止，仲要好食喎。係啊。金額咧對上嗰次係得嘅。嚇。但係對上一次唔得。再對上一次。係啊，對上嗰次就幾好啊。要撞手神就唔掂啦。咁啊，西朗市場係幾乎未失手，唔係幾乎係完全未失手過。因為嗰間買開咯。咁至於佢咧就處理個雲吞，要沖一沖面頭嗰啲粉，急凍攞出嚟㗎。嗱，點解要攞啲叫佢俾多啲粉咧？就咁解㗎啦。係擺急凍之前咧，要令啲粉咧更勻勻咁灑喺嗰個差唔多啦，灑喺嗰個雲吞上邊。食嗰陣咧就攞啲水沖一沖啲粉佢，咁咪你成兜湯。就唔使要嘅，全部都係粉。今晚我哋主打一個咧就係主食少，但係其他肉啊菜啊就非常多，非常多。我仲有番茄添，唔使煮太耐。係番茄唔使煮太耐嘅。煮得耐爛咗頭，冇口感。係。嗱，一人一個番茄咁啫嘛，係咪？幾豐盛啦！得啦，得啦，係。得啦，沖下啲掉。沖佢而家沖緊嗰啲雲吞。耐啊！嗰啲雲吞好快。雲
雲吞要煮熟嘅嗱，如果先頭咧唔係有咁多粉咧，佢嗰啲雲吞咪會黐埋一齊咯。應該擺落去咧，咪一來又冇咁容易熟啦，又爛啦，各種啊就唔好啊，所以點解要啲粉撒喺個面就係咁解啦，都有2粒黐埋咗啦。唔係啊，你翻嚟你放急凍，係要放急凍，入去急凍2個鐘到啦。或者你第日都得嘅。咁你又攞翻出嚟再熬下佢。咁啊，你省嗰啲你就揾隻手黐埋就揾隻手搣開佢。係啦。如果你第日佢黐到個冰箱可能好凍，黐到好實，你解凍。解凍一陣間，再搣翻開佢，咁佢就全部都食得，全部都係開嘅。睇下我哋係咁樣嘅。攞呢個醬料，嗰個其實嗱，你諗下咁大兜湯，其實落晒咧都冇問題嘅。佢午餐正經大食。再落埋呢啲一鑊熟啦，正所謂。呢啲有膏嘅，一鑊熟。呢啲辣椒油，係啊。冬蔭功嗰個即食麵裏邊夠晒嘢味嘅。佢淨係油定係醬嚟嘅？醬嚟嘅。醬嚟嘅。好香嘅。有啲香茅啊咁樣。哦。你自己點調啊啲？我真係唔識調。買大啱翻嚟又唔係成日用。揾個即食麵嚟咩嘢？係。我買過啦，冬陰功醬，好似都唔夠即食麵嗰啲好食啊！唔知係咪科技多即食麵？可能係。肯定係科技多。嗯。碗創啲獨立包裝嘅。我記得啦，西朗賣咩味㗎？冇咩味啊！如果有巷味，你就梗係啊放得耐啦。係。因為賣品好容易會，即係食唔切嘅會有巷味。唔知你哋知唔知咩個巷味？就係麵粉嘅過期味。我調埋呢個，嗱呢個係炸過㗎啦，呢一個就明顯炸過。呢個似嗰啲韓式嗰啲部隊火鍋咁。啊，有芝士喎，落唔落？仲落芝士啊？唔好啦，好肥嘅。唔好啊，好肥嘅。似韓國嗰啲部隊火鍋係。一鑊熟。哇！仲有啲芫茜葱添，芫茜呢啲係最尾先落嘅。晚餐嚟啦。煮飯反而冇咁豐富。煮飯好煩嘅其實，我唔知佢煮飯。呢啲嗱咁你又要煮個一路煮嘅時候喎，一樣嘢擺落去，咁嗱而家仲勁添。即係當打邊爐咁啫嘛。係啊，即係剪啲菜落去。咪菜啊！啊唔係葱係。哇！超級豐富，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啦。咁啊，該落嘅嘢都落晒㗎啦嚇。食菜啫嘛。係食菜食肉啫嘛，麵嗰啲係叫做即係有啲煮食少少咁咯嚇，少少咁啦，好豐盛。呢啲咧就懶人煮法啊，好多嗰啲打工仔啊、大學生啊，其實都係會咁樣做嘅。咁你又切肉又剩咁啊煩噶嘛，又煲個湯咁，其實全部外賣食得多又唔好嘅啫，係咪？嗱咁咪得晒咯。餃子又熟啦，唔係餃子係雲吞。係啦，熟晒啦。咁啊幾多個人啊？落幾多個份量最好嘅咧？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啦。呢個潮汕風味嘅靈魂之一，炸蒜頭啦。咁啊擺啲喺個碗底得㗎，我冇咁多講究㗎，擺個面頭咁嘅。有啲味咁啦，咁就一人一兜，哇！咁啊睇下邊個想食多啲麵就邊個咯。呢個我㗎係嘛？可以再多啲，反而啲麵，我唔要咁多湯啫。我好憎好濕嗰啲。好多湯咁樣嘅，會好滯。呢隻麵幾靚喎！係啊，幾靚啊，煮好。好過呢隻喎。呢一隻啊。
左邊白色呢只咧就係市場嗰啲散裝嘅。係啊。咁右邊呢只嘅咧，呢個咧就係即食麵嚟嘅。右邊係即食麵嚟㗎嘛。印尼嘅好似係嘛？唔係泰國。泰國哦。個女唔食。個女就唔食咁多澱粉質。呢兜我㗎係嘛？係咯。4隻餃子。雲吞啊！ 2粒丸。咁仲有啲蔬菜，唔使咁多湯啊！跟住就係菜，哇！啲薯仔早落嗰頭啦。爛晒係啊！係咯係咯。哇！怕佢，總之切大嚿啲先。2個番茄。夠啦！呢一個咧就係我晚餐，哇！幾豐盛，幾健康。